件係話有投放一啲檢測嘅系統啦、監測嘅系統，咁喺海濱長廊有冇呢？咁呢個同埋即係會否加呢個離岸嘅防波堤呢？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呢，我想問下就係098優化升降機資助計劃。咁全港而家就有73000部升降機，當中呢有3萬部呢已經達到30年啦，即係嗰個機齡以上嘅。咁政府7年前就推出咗優化升降機資助計劃，目標呢喺今年優化同埋更換8000部高齡嘅升降機。我睇見文件裏邊回覆我呢，就係話而家呢只係做到2263部，大約3至4成。個進度呢，我認為較緩慢嘅。我想問下局方有冇了解點解會滯後？另外呢，就係而家最初呢係用45.1億嘅，預計可以處理8000部升降機，即是係每部56萬。但係而家最新嘅估算呢，只能夠處理6200部，大約呢去到72萬一部升降機，咁導致每部升降機嘅資助成本要上升28%嘅主要原因係咩呢？另外政府而家亦都話要撥多10億處理餘下嘅1200部，即係每部平均要去到83萬。點解呢個餘下嘅個案個單位預算係比以前仲要高呢？有否呢？即係話有否統計幾多宗係申請佢自行聘請顧問，而市建局有冇採取適當嘅措施去監控呢個招標嘅價格係一個合理嘅水平，有冇被濫用呢？唔該，主席。係局長。主席，一陣間第一個問題，關於我哋海濱嘅地帶，會唔會有一啲防波堤，有啲咩部署呢度呢？我或者請土拓署署長回應。優化升降機嗰度呢，我先講一點，然之後我交俾機電工程署署長。其實呢，點解嗰個議員除咗出嚟，發覺每一部嗰個嘅價錢好似高咗呢？其實因為好多參與嘅業主呢，佢哋到做對頭來呢，就選擇直情係換咗部機，就唔係淨係提升佢入邊一啲嘅部件。咁呢個係其中嘅原因，令到嗰個嘅價格個費用係高咗。另外一個原因呢，因為我哋喺成個計劃嘅設計呢，長者呢，佢係得到額外嘅資助嘅。如果自住業主嘅長者，而如果個申請入邊呢，有好多呢一類都係長者嘅業主呢，咁自然又係啦，我哋預嘅錢呢，又要預多啲啦。咁呢個係主要嘅原因。但係頭先原問呢，就係點解好似咁多年嚟換得好似好慢喎？資助就批咗啦，呢個或者我陣間請機電工程署署長回應。好，咁首先請土木工程拓展署署長。多謝主席。或者我都要講講咧，其實我哋就住嗰個沿岸嗰個情況咧，其實我哋做咗2個研究嘅，喺過去幾年。第一個研究咧就喺2021年咧，我哋完成咗一個即係我哋叫做沿岸災害研究。當其時咧係我哋亦都係識別咗有26個。即係沿岸嘅低窪嘅或者係當風嘅住宅區，咁其實我哋亦都即係推薦咗一系列嘅工程項目嘅，咁啊當中咧頭26個裏邊咧17個地區咧其實已經完成咗啦，咁另外有9個咧嘅改善工程咧，包括有7個咧就亦都會喺今年裏邊會完成，剩翻落嚟嗰2個咧就會出年會完成。咁再長遠啲咧，其實我哋即係再睇咧，就係我哋喺2024年亦都完成咗一個叫海岸管理計劃研究。咁咧，亦都我哋睇咗，就係去到世紀中、世紀末咧，嗰個情況會係點樣？咁我哋都因應住咧，我哋嘅研究結果咧，我哋都有一系列嘅即係嘅措施咧，我哋都係喺未來咧，我哋會陸陸續續會推出嘅嚇。多謝主席。機電工程署署長。多謝主席。咁我答翻幾個問題啦。咁首先就係話點解即係當初推出咗計劃之後，而家先完成咗2000幾部升降機嘅優化或者更換工程呢？其實主要呢就係因為推出之後呢就遇上疫情啦。咁疫情期間呢，有啲業主大會佢都開唔到，咁變咗有啲進度就影響咗。咁其實疫情之後呢，我哋已經好快聯絡翻啲相關嘅業主呢，就加快翻個步伐。咁所以而家就陸續呢，就進入一個招標同埋去建造，亦都有2000
2000幾部咧就完成咗咁樣嘅。咁議員亦都關注啦，其實市面上都有成3萬部一啲舊啲嘅升降機，咁而家呢個計劃只係處理咗2000幾部，咁其他嗰啲咁點呢？其實部門同埋業界咧都有係鼓勵啲業主咧就係去優化啦，或者更換一啲老舊嘅升降機嘅。其實我睇到嗰個情況咧，喺2018-19年去到而家咧，呢啲咁樣嘅舊式升降機咧，就都減少咗成14000部嘅。跟住除咗呢2000幾部係透過呢個資助計劃，咁我哋都見到咧，就算係一啲唔符合呢個資助計劃申請嘅要求嘅業主咧，都有做呢啲優化或者更換嘅工作嘅。咁最後亦都關注到話嗰個招標過程係點樣呢？咁其實咧，我哋喺呢個計劃之下，佢哋去招標嘅時候咧，都要用我哋市建局嘅招標妥啦。我哋都有我哋機電署嘅工程師啊，同埋市建局嘅專業人員咧，去睇住成個招標過程、回標嘅情況、價格，佢包咗啲乜嘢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係睇住晒成個過程，就唔係淨係個業主自己去用呢個資助去做咁樣嘅。